衷心多謝我哋台上一班舞者，而家請你哋翻去後台度休息一陣間。佢哋單間仲有另外一隻舞嘅，所以慢慢咯，翻去先咯。大家可以再一次熱烈嘅掌聲俾佢哋。Susanna， 慢慢。歡迎大家，你哋好，我叫做劉天明。今日係賽馬會觸動舞動計劃嘅一個好大嘅總結。我哋花咗3年嘅時間，同我哋呢班朋友，同更加多嘅朋友喺藝術場地裏邊用身體去探索。啱啱你睇過呢個節目呢，叫做《讓休止符降臨》，編舞盤燕生同埋2位藝術家盧敬生、朱千清，花咗大概46個鐘頭。同我哋台上嘅30位舞者一齊去演出，你哋覺得佢演出成點啊？喺舞台上高嘅舞者，有部分佢哋係患有柏金遜症。柏金遜症係中樞神經系統慢性嘅神經退化嘅疾病，影響到嘅係佢哋嘅運動神經系統，所以佢哋嘅身體咧會有啲震顫啦。佢哋嘅肢體會有啲僵硬，然之後可能佢哋運動功能上高會減退，步態上高亦都有啲異常。但係美從來都係唔係得一個方法嘅，所以我哋希望可以同舞蹈同佢哋重新揾翻一種美嘅可能性。要佢哋舞台上高笑其實都好難嘅，因為咧控制面部嘅表情都好困難。所以如果你喺街上高遇到有一啲柏金遜症嘅病友，佢可能表情上都比較木訥嘅，你可以對佢笑，你可以對佢有多啲支持，令到佢喺人生上高有多啲力量。今日咧我就要同大家睇下一啲唔同嘅片段㗎，所以而家個 screen 落到嚟差不多㗎啦。Dancewell 咧其實唔係喺香港開始嘅，喺意大利開始。喺2019年世界衛生組織嘅報告裏邊咧已經有講到 Dancewell。當中講緊係啲咩咧？講緊舞蹈其實可以促進身同埋心嘅健康。其實所謂傳統嘅治療方法，可能係去到職業治療啦。但係其實一個人嘅心，佢點樣可以感覺到有表達？個肢體點樣令到自己更加多活躍咧？其實係好需要更加多嘅輔助嘅。所以我哋相信舞蹈可以作為一個互相幫助嘅可能性。而我哋好多謝喺呢3年嚟香港賽馬會慈善信託基金嘅捐助，我哋去過18個文化地標，我哋可以逐一睇下呢18個地方有佢哋嘅可塑性。我今日冇帶個 clicker， 所以可能要靠上高嘅朋友幫我撳啊！我係由 A 數到 Z 啊，所以有18個地方。咁啊上高嘅朋友幫我盡量撳咯噃，一路睇落去就 OK。喺呢度咧，我哋3年裏邊，我哋做咗149節嘅課堂，149節。我哋有唔同嘅朋友參加，有啲朋友係經常嚟嘅，有啲朋友咧唔係經常嚟嘅。我哋多謝我哋咁多個喺藝術場地嘅伙伴同行啦。除咗係呢個 AIA 嘅Health Hub 之外咧，仲有 ASI 啦、Asia Society 啦等等。咁我一路講一路再睇。喺呢個位置裏邊，你發覺到其實佢哋跳舞上嚟，佢哋係可以笑嘅。佢哋嘅身體雖然係僵硬一開始嘅時候，但係跳下跳下之後，佢哋可以好活躍嘅。甚至佢哋唔再去諗緊自己而家呢一刻個身體嘅狀況係點樣樣，佢願意行出嚟喺個社會裏邊同我哋一齊去見面。啱啱經過嘅係沙頭角，我哋連沙頭角都去埋啦。所以我哋希望可以同呢一班柏金遜症嘅病友喺香港遊歷唔同嘅地方，通過舞蹈去睇更加多嘅可能性。啱啱咧喺舞台上高有幾個資料我想你睇下嘅。喺呢個柏油記裏邊，台上有30位舞者，30位舞者咧，佢哋由56歲至到76歲嘅，佢哋嘅年齡層其實你發覺到都係年紀都大一啲嘅。比我大少少，同佢都差不多啦。然之後咧，有9位同行舞者，你可能發覺到佢哋嘅喐動嘅方法其實一模一樣。所以只要我哋有多一啲嘅訓練，多一啲嘅可能性，其實身體可以表現得好專業。喺呢3位舞者裏邊咧，我哋睇下下一個資訊先。
係嚟自港九新界嘅，多啲係新界咯。咁我哋就嘗試就係即係港九新界去到唔同嘅地方去漫遊我哋嘅身體。再多一個就係我哋頭先啱啱呢30位柏金遜症嘅病友入面，有大概26% 嘅朋友係喺柏金遜裏邊生存咗10年㗎啦。所以佢哋好堅強，好努力去揾緊佢自己嘅生活嘅可能性。有啲朋友佢係啱啱有柏金遜症少過3年，但係就因為喺 Dancewell 我哋走埋一齊嘅時候，我哋可以有多啲互相扶持，有多啲經驗嘅交流。唔單止佢自己有經驗嘅交流，家人照顧者都有可以好多嘅交流。呢啲我等陣間可以再同你講多啲。今日係一個好重要嘅時刻。所以咧，我好想邀請到我哋嘅香港演藝學院助理校長文國端博士幫你致一個歡迎詞。May I now invite Dr. Gordon Murrow, the Acting Director of HKABA, to give a welcoming speech. Thank you. Ms. Winnie Yip, esteemed guests, colleagues and friends, good afternoon. On behalf of the Hong Kong Academy for Performing Arts, on behalf of the Hong Kong Academy for Performing Arts, it's my great pleasure to welcome you all to the finale presentation of the Jockey Club Dancewell project. We are incredibly grateful to the Hong Kong Jockey Club Charities Trust for its unwavering support, which has been instrumental in the success of this very meaningful project. Thank you, Ms. Winnie Yip and colleagues. At the Academy, we are deeply committed to fostering inclusivity and enriching our community through performing arts. Since 2022, the Dancewell project has exemplified this commitment, providing barrier-free dance experiences to individuals living with Parkinson's disease, their families, and caregivers. This initiative has not only improved the physical and psychosocial well-being of the participants, but has also empowered them to explore their creativity and move with more confidence and joy, as we have seen. At the Academy, we remain dedicated to nurturing new generations of talents and showcasing Hong Kong as a centre for East meets West international cultural exchange. In this context, our collaboration with the municipality of Bassano del Grappa and the Centro per la Scena Contemporanea in Italy has facilitated invaluable cross-cultural exchange, enriching the skills and perspectives of our local performing arts talents here in Hong Kong. I would also like to take this opportunity to thank the Hong Kong Parkinson's Disease Association, the Hong Kong Parkinson's Disease Foundation, the Hong Kong Society for Rehabilitation, and the many cultural venues that have generously supported this initiative. This project would simply not have been possible without your generous collaboration and support. Thank you. Today, we invite you to witness the transformative power of dance and the incredible achievements of all of our participants. Thank you for joining us on this special occasion, and I hope you all enjoy the finale presentation. Thank you for your support of the Academy. Thank you. Doza. Thank you, Dr. Munro. 而家我哋有請香港賽馬會慈善事務部主管、文化、體育及社區聯繫協作葉巧儀女士，我哋支持。Dr. Munro、陳仲英教授、
各位柏金遜症嘅朋友、家人同埋你哋嘅朋友、各位嘉賓同埋好多藝術圈嘅朋友，大家好！好高興咧，係代表香港賽馬會慈善信託基金咧，係出席今日嘅分享會。咁咧就同時咧就準備咗咧一啲演詞俾我嘅。不過咧恕我咧唔能夠真係跟住個演詞啦，因為咧首先咧係非常之感謝同埋我覺得係非常之觸動剛才各位柏友嘅表現。我諗大家一定要再鼓掌。我係非常之觸動，因為我覺得實在係唔簡單，因為我見到咧其實係有好多嘅自信心嘅笑容啦，我見到有好多人與人之間嘅關懷啦，好多擁抱啦，好多愛啦，同埋咧係好多大家嘅合作。我知道大家咧係排練咗好耐，我覺得係好值得驕傲，真係好多謝你哋。我覺得今日嘅分享會嘅總結咧，最有效同埋最有力量咧，就係由我哋嘅柏友話俾大家知呢個項目帶俾佢哋嘅正面嘅影響。好多謝演藝學會、演藝學院啦，大家嘅團隊嘅安排，俾大家知道你哋喺呢個項目裏邊咧嘅得着。我哋完全即係我都覺得即係完全係好開心，亦都好多謝大家。咁除此之外咧，其實我亦都係好多謝咧，就係因為呢個計劃咧。已經去到尾聲啦，眨下眼咧已經係3年啦。咁我好多謝一個人咧，就係今日陳仲英教授，因為咧亦都係演藝學院嘅後任校長。因為 Anna 咧大約4年前咧係提出同我哋講咧，就係意大利有一個 Dancewell Program。呢一個 Dancewell Program 咧係可以係幫助柏金遜症嘅患者咧，其實係好有用。而世界衛生組織咧，亦都係咧覺得Dancewell 呢個 program 係認可嘅，係透過藝術，透過一個比較一個創新性咧，係針對佢哋一啲嘅身體所患病嘅一啲嘅特徵係有效嘅。咁所以咧我哋同 Anna 一拍即合。咁所以咧，我哋就支持呢一個計劃，好多謝 Anna。咁今日咧，亦都係有一個好特別嘅嘉賓嘅，其實意大利領事都嚟咗。咁呢個 program 係由佢嚟。Thank you very much, Consul General Carmelo Ficarro. Thank you so much for originating the Dancewell program, and we are able to adapt it into Hong Kong, and the Hong Kong Jockey Club were able to support it and work with the Academy for Performing Arts. It's such a impactful and meaningful program. Thank you so much. 咁其實咧，我就唔需要介紹咁多呢個 program 啊，因為其實大家都係參加者。咁呢個計劃咧，其實就係唔係只係單單咧係講治療嘅，其實都係結合咗復康啦、醫護界啦，亦都係咧透過藝術咧，亦都係希望咧能夠係幫助到柏友咧，同埋你哋嘅照顧者啦、親友啦，其實都可以一齊參加。點解我哋咁支持呢個項目？因為賽馬會係深信咧藝術咧嘅力量。藝術當然大家可以參與啦，但係咧原來可以咧係可以帶嚟好多嘅改變嘅，可以帶嚟好多嘅喜悅啦，亦都可以咧幫助社會共融啦，亦都可以咧你哋都會發掘到自己原來有無限嘅潛能。有無限嘅可能性，我覺得呢個就係藝術嘅力量。咁所以其實我哋會繼續去支持社會好多有心嘅人士，我哋會繼續同好多社會上有心嘅團體一齊去合作，帶
將藝術咧係帶入社區，同埋幫助有需要嘅人。好多謝你哋嘅參與。咁最後咧，當然我係要多謝演藝學院嘅團隊啊。Anna 啦，同埋好辛苦嘅團隊過往即係好多嘅安排啦，好多謝柏金遜症會啦，好多謝柏金遜症基金啦，同埋咧係香港復康會，同埋好多一班藝術家嘅參與啊。其實我知道 Anna 都有上堂啦，好多謝天明啦，好多謝 Wendy 啦，同埋其他嘅 team members。我哋係即係好開心能夠同你哋一齊去做呢一個計劃。我所講今日非常之觸動，我覺得呢個 program 嘅名改得好好。好多謝大家 ，thank you very much。Thank you， 多謝葉女士，多謝 Winnie。係啊，如果唔係因為下一位要致辭嘅嘉賓咧，我連柏金遜症係咩我都唔識嘅。所以我哋而家有請香港演藝學院嘅候任校長陳仲英教授致辭。我諗我唔重複頭先我嘅同事同埋 Winnie 所講嘅嘢啦，我同大家講一個故仔啊，好嘛？2017年，咁我咧就有機會去到意大利，亦都係被法國意大利領事館同埋一個藝術節邀請咗我過去一個意大利嘅一個小鎮。咁當時期咧，我就同幾位藝術家一齊，其中一位咧就係頭先第一隻作品嘅編舞 Vincent Poon。咁我哋去睇呢個藝術節嘅時候咧，就睇咗一個好好睇嘅節目。睇完之後，我哋幾個藝術家坐喺度咧係震晒，唔知點講嘢，因為當時期呢一個演出咧係由一班柏金遜症嘅 patient 一齊去跳。但係佢哋嗰個演出個震撼咧，係令到我哋好感動，同埋佢係一個好高水平嘅一個作品。呢個作品之後咧，亦都巡迴咗歐洲好多個國家。咁當時期17年，我就呢件事印咗喺個心嗰度啦。咁跟住就好似頭先所 Winnie 所講，翻到嚟揾咗個機會，可以同一班大家信念好一拍即合嘅贊助人啦，或者喺呢個藝術圈做緊好多唔同工作嘅同工，亦都有一批對呢個意念好有共鳴嘅藝術家，同埋我一班嘅合作團隊。當時期一講咗之後，大家都話不如我哋試下帶嚟香港啦。除咗資金嘅贊助之外，其實都好需要一班有心同埋可以認同呢一個計劃嘅人。咁所以我亦都好多謝我嘅團隊，去將呢一個美夢、一個 dream 嚇，我哋一個夢想咧，可以帶嚟香港。其實呢一個成個計劃咧，頭先 Winnie 都所講啦，我哋俾到好多參與者嘅一種共鳴啦、改變啦，或者佢嘅機會。但我都想再加多一樣嘢，其實影響咗我哋嘅藝術家，影響咗我哋每一個參與嘅同學喺呢度訓練嘅未來藝術家。俾到佢哋明白到藝術除咗自己嘅一種栽培、一種修養、一種修行，或者係達到一種藝術嘅境界之外，原來藝術嘅初衷就係要同社會一齊去分享嘅。嗰種力量俾到我哋嘅藝術家更加明白到佢哋作為一個公民嘅責任。點樣可以用到佢哋學到嘅嘢回饋翻去社會？咁呢個亦都正正係演藝學院繼續秉承我哋對社會嘅責任。咁亦都希望咧，我哋未來演藝學院咧可以更加做多一啲對社會社區可以發到力量嘅一啲計劃嚇。咁亦都希望咧，我哋呢個計劃咧可以延伸落去嘅。咁其他嗰啲致辭啊，多謝啊！本來我都有稿㗎，咁但係咧我都唔用個稿去繼續講啦。咁咧，我想借助大家嘅掌聲，多謝晒所有參與今次計劃嘅合作伙伴，我哋嘅 advisors， 香港國外嘅 advisors， 同埋所有坐喺度嘅每一個家人、觀眾、照顧者、參與者。請留步 official photo time。我哋而家係一個攝影嘅時間。
May we now invite Dr. Munro to come on stage again for a group photo？同時間我哋都請葉巧兒女士都一齊上台。同時間咧喺呢一度咧，我哋想邀請埋我哋嘅國際顧問成員黃家星教授、香港柏金遜症會主席鍾小曼女士一齊出嚟咧，去影一張合照嘅。喺Dancewell 4年前，我哋開始去準備嘅時候咧，我哋真係乜嘢都未有好好嘅參考，我就要揾一啲好好嘅國際嘅顧問成員幫我哋一齊。我哋要揾藝術嘅、研究嘅、醫療嘅。跟住我哋唔需要花好多功夫，就可以邀請一啲最頂尖嘅朋友一齊嚟成為我哋嘅顧問成員。經過咗好多訓練之後，我哋去到而家呢一刻係一個好嘅經驗，可以同大家一齊分享。趁呢個機會咧，而家我哋就有請呢5位朋友啦，一齊影張相先。係，OK， 我要褪過少少。Anna 可以幫手，唔該。等陣間咧，我哋仲有另外一張相要合照喎，就係今日嘅嘉賓啦。所以而家咧，5位嘉賓一齊笑一笑先。So photo time, smile。今日咧個節目好豐富㗎，我哋仲有咧一啲分享嘅嘉賓 ，please stay， 留低一陣間嚇。我哋有幾位我哋嘅拍友同埋嘅家人會做分享，我有請 Rachel 啦、梁 Sir 啦、Tiki 啦、Lorraine、樂天、David 一齊咧上台嘅。同時間我哋都會同大家公佈咧，我哋喺過去嘅呢3年，我有啲焦點研究嘅成果。我哋有2位嚟自演藝學院嘅 Dance Science Team 嘅同事 Heidi 同阿 Jake 都請佢哋上台，我哋一齊合照。今日咧其實有兩隻舞㗎，所以咧有2隻舞嘅編舞 Rayson 同埋 Frankie 都請你上台。跟住咧，我哋仲有3位教育藝術家 Juliana、阿 King、阿 Liz， 仲有2位啱啱畢業嘅同學，我哋教學助理 Corinne 同 Pico 都請你一齊上台，我哋合照影張相，人才仔仔。係要靠近多少可以 Liz 可以。OK， 係千星，係 OK 啦，嚟啦，準備影相。好多謝晒1位，而家咧係一啲好似即係影完呢啲相好嚴肅啊 ！Please come back to the auditorium， 請大家翻去啦。而家好似咧，大家就好認真啊嘛，係咪？咁我都係時候咧要經驗下 Dancewell 咧就唔係就咁講嘅，所以咧我哋需要就要喐下嘅。咁所以阿 Wilson 咧已經帶咗個 headset 啦。大家而家你哋準備好一齊跳下舞未啊 ？OK 我準備，我聽到有人準備，呢邊準備好未啊？請問？我望下佢先。OK， 中間有冇人準備好？哎呀 ，OK， 好，咁我時間交俾你啦 ，Wilson。好多謝天薇，係有請千青同埋，亦都多謝King 係幫一幫手。好，望下大家先，雖然有少少殘眼，不過都見到大家隻眼睛嘅，好，仲好精靈啊！好，咁咧頭先我哋做咗好多動作啦，或者我哋做咗最常做嘅咧就係鼓掌，係咪啊？頭先我哋係啊，鼓掌啊！咁我哋又鼓下掌先。歡迎下我，好，咁不如我哋今日嘅練習由鼓掌開始啊！咁我哋 keep 住細細聲咁樣鼓掌，細細聲，細細聲 ，yes， 係啦，淨係自己聽到嘅啫。慢慢慢慢，我哋由1度嘅聲音去到10度嘅聲音會係點？哇，咁快嘅？再慢啲啦，不如嚟，gradually 係啊，一層一層，一步一步，打開個耳仔，又收翻細。咁快嘅？慢啲啦，要5、
4、3、2，好，望住我隻手咯喎。嗱，上咗某些成熟經驗嘅朋友就應該知道開始做啲咩嘢啦。好，又慢慢嚟。Yes， 學跳舞有時候就係咁樣噶啦 ，copy、imitate， 模仿緊老師做緊啲乜嘢。Yeah， 同時間感受緊自己嘅身體有啲咩變化，慢慢吸氣、呼氣、吸氣、呼氣。好，再細聲啲。好，慢慢踩實嘅地下，稍微唔好咁疏扶先。我哋豎直嘅背脊，keep 住啊！我哋 multi-tasking 緊啊，又喐緊隻手啊，又要坐直啊，係啊。好，慢慢3、2、1，停。而家感受下你雙手嘅感覺，有冇少少覺得麻麻地、震震地？將呢啲脈動慢慢鬆開，放喺自己嘅心口同埋個肚上邊。一放上去就有音樂出嚟添啊！頭先，如果可以嘅話咧，你可以匿埋眼，係啦，或者打開眼都得嘅，感受一下自己嘅呼吸。又係吸氣、呼氣嘅時候。有冇發現身體喺呼吸嘅時候好似海浪啊？我哋試下，又好似由1度到10度咁，將你呼吸嘅海浪慢慢加大，連你嘅身體嘅軀幹開始好似海浪咁樣波動，吸 and 呼，吸。呼，慢慢條脊椎開始鬆起嚟嘅時候，試下同自己 say 個 yes， 我要喐個身體啦，做好有。雖然你哋好似肩靠肩好窄咁樣，但係都可以探索一下一個有限度嘅空間，慢慢移動一下唔同嘅方位，同自己 say yes， 我可以。我可以嘅 ，yes。怕醜咪匿埋眼咯，我睇唔到，我睇唔到，我淨係喐。yes。試下感受身體嘅海浪嘅時候，自己嘅身體開始慢慢變成一隻八爪魚。八爪魚係點樣㗎？等我睇下有冇人知添。哎呀，知啦，有人知啦，開始咁樣啦，慢慢隻手離開嘅身體。哇哦！八爪魚，但係隻手仍然有一個脈動嘅感覺，係咪啊？痹痹地、麻麻地，觸覺係好好幫助自己去舞動嘅元素。Yes。誒，啲海浪仲喺度嘅喎，吸氣、呼氣。嗱，八爪魚有幾多隻爪啊？8隻咯。咁我哋有幾多隻啊？4隻咯，咁喐埋隻腳咯，係啦 ，yes， 哇 ，yes， 好，慢慢我哋又翻去嗰個練習，我哋由10、10、10、10、10、9、9、9可以縮細，慢慢縮細去到7。係啦 ，size 7號 size 係啦，我話着9號鞋嘅，不過過咗啦而家。好，有冇人着5號鞋？又縮細啲。3號縮細啲 ，yes。
2號、1號，即係 BB 仔八爪魚啊！大家變晒 BB 啦 ，BB 八爪魚。Yes， 但係好慘啊，因為咧通常啲 BB 好嫩噶嘛，咁咧啲嫩嘅肉咧，我哋通常咧就攞嚟整嘢食嘅，好似乳鴿咁。咁而家咧，我哋就將啲八爪魚鬚掠出嚟，整八爪魚丸啦。Yes， 呀，掠下自己隻手嗰啲八爪魚嘅觸鬚先，掠出嚟。你中意剁佢都得嘅，冇問題嘅。每個人嘅每個人嘅菜式都唔一樣嘅。好，係啦，自己方法啦。好，然之後咧，八爪魚丸要點啊？要搓嘛。但係我哋搓咧，又唔係要撳扁佢喎，我哋要搓完佢啫。所以手與手之間係有距離嘅，保持呼吸啊。因為咧，有呼吸先有力量啊。Yes， 好，仍然感受到個手仲係痹痹地、麻麻地啊，嗬。係，慢慢大力少少。哇！佢開始有彈力啦。哇！彈起身，跟住撳翻扁佢，之後有胸肌啦。依家係咪啊？要用手臂啦，拜拜肉冇啦，係啦，脂肪冇啦，係啦，唔使去做 gym 啦，係啦，淨係做呢個得啦。翻屋企知唔知啊 ？OK， 好，慢慢又收翻細，變翻一粒好細粒嘅墨魚丸，唔係喎，八爪魚丸。好，打開先，睇下先。好似夠細啦。可以好 gentle 咁樣擘大我哋嘅口。冇錯，食咗佢。有冇 feel 到啲唾液？我哋叫中醫叫津液，開始經過我哋嘅喉嚨、心口、肚腩，去到我哋嘅丹田。多謝大家。好多謝 Rayson， 多謝阿 King， 多謝千青。希望你大概有個感受啦，喺 Dancewell 裏邊，我哋冇對冇錯嘅。然之後咧，其實我哋學習當中發覺其中一個最重要嘅重點係同朋友一齊去相處，同佢哋一齊去喐動嘅時候，想像力好重要。所以頭先我都化身成為一條八爪魚。八爪魚真係得8個爪嘅啫咩？係咪有多啲？有好多可能性，因為個腦好多對話。所以我平時上堂都係咁啊，好似傾偈講笑，然之後有好多新嘅靈感出嚟，慢慢我都變成朋友啦。但係咧，我哋喺前線度做嘢咧，永遠都係不斷睇緊一啲可能性，探索緊一啲事㗎。所以咧喺呢一度咧，我哋就過程當中，我哋想科學化啲。究竟佢哋嘅身體有冇改變嘅咧？究竟佢哋嘅情緒有冇改變嘅咧？佢對自己嘅自我形象有冇改變咧？咁我哋就邀請咗我哋嘅 Dance Science 嘅團隊、舞蹈科學嘅團隊一齊去同我哋去分享，究竟其實佢哋會係點嘅？而家呢刻咧，佢仲準備緊啦。但係你哋咧，啱啱喐過嘅時候，你哋嘅感覺係點啊？有冇朋友可以大聲啲話俾我聽？你啱啱喐完之後，你嘅感覺係點啊？好 warm， 多謝。仲有咧？開心，多謝。仲有咧？哦，好舒服，好。仲有冇啊？呢邊好似講多啲啊！問下先，仲冇多一個你哋？好味，好味，好味！自己而家身體好好味啦。OK， 多謝。呢邊咧，中間嘅朋友咧，你哋有冇一啲頭先跳完之後嘅感覺啊？精神咗啊！多謝。小朋友頭先啱啱講咩話？小朋友你頭先講咩啊？講咗啲好開心嘅嘢喎，應該。我係發覺到咧，其實 Dancewell 觸動呢個諗法。唔係純粹只係可以對應柏金遜症嘅，其實對任何年紀、任何狀況、任何類型嘅朋友，舞蹈都係一個好大嘅治癒嘅力量嚟嘅。而家呢一刻咧，我哋2位朋友咧已經準備好啦，我哋借你哋嘅掌聲歡迎 Heidi 同埋阿 Jake。Thank you。大家好，我係 Jake。今日同我一齊分享呢個研究結果嘅，仲有 Heidi， 我拍檔。Heidi 啊，我哋呢個計劃做咗3年啦，你覺得呢個計劃最特別嘅地方係啲咩？
最特別嘅地方，可能係我自己都趁住呢個機會黐住拍友周圍去玩啦，見證住佢哋越舞越開心。係啦，冇錯啦。咁除咗我哋為拍友舞者提供舞蹈工作坊之外，我哋亦都做咗一個深入嘅研究，希望更加清楚了解舞蹈對佢哋嘅影響。好啦，咁喺呢個研究咧，最主要目的就係想用一個客觀嘅方法去評估舞蹈工作坊對於拍友舞者同埋其他參與者嘅影響，包括心理、身體機能、社會參與，甚至情感方面。咁喺呢個研究，我哋用咗2個方法嘅。第一個就係量化研究，咁就係通過科學嘅測試同埋數據嘅分析，客觀評估參加者本身嘅身體嘅變化。而第二個就係質性研究，就係通過訪談同埋焦點小組討論，深入了解參加者嘅個人感受同埋經歷。而今日我就會着重大家分享量化數據嘅部分，而 Heidi 咧就會講一下性質嘅研究，帶大家了解一下拍友舞者點樣親身感受到舞蹈為佢哋帶來嘅改變。數據可以睇到變化，而故事就可以呈現真實嘅感受。咁兩者結合咧，先可以充分表現到舞蹈嘅力量。咁喺呢個研究啦，我哋就一共招募咗58位拍友舞者，其中有32位係有參與舞蹈工作坊，而另外26位係屬於對照組，咁即係佢哋冇參加任何嘅工作坊嘅，咁只有前後嘅測試，咁樣咧就可以俾我哋睇到佢哋有參加同埋冇參加嘅工作坊嘅之間嘅分別。除此之外咧，我哋亦都邀請咗入邊12位長期參與嘅拍友舞者進行呢個焦點嘅小組討論。佢哋平均參與咗66節課，咁都好多啦。希望可以透過佢哋更加深入了解長期參與對於佢哋身心嘅影響嘅。喺量化研究入邊咧，其實我哋用咗畫面上面呢幾種嘅測試，亦都透過問卷咧進行評估嘅。透過呢啲評量表、步態分析等等嘅測試，我哋可以從唔同嘅角度去評估佢哋舞蹈對於運動功能嘅影響。好啦，咁講到重點啦。喺學咗跳舞之後，咁拍友舞者其實有冇變化嘅咧？咁其實數據話咗俾我哋聽係有嘅。咁參加舞蹈課嘅拍友舞者喺運動測試嘅能力入邊咧，整體係有進步，即係話佢哋日常生活嘅動作咧係比以前更加順暢嘅。咁例如啦，講嘢啦係清楚咗好多啦。譬如話，以前好似個聲線比較弱，好難表達嘅意思。咁但係而家咧講嘢大聲咗，發音都清晰啲，而且話面部表情係更加自然嘅。咦？可能有人話，咦？我影相嗰陣時個樣好似冇乜表情喎。但係而家個樣精靈翻，而咗笑容亦都多咗。手腳靈活程度亦都有所提升，例如着衫啊、扣紐啊、攞起一般嘅物件咧，都相比以前更加容易。而且動作流暢咗，同埋企得更加穩。咁好啦 ，Heidi 啊，咁其實你有冇印象咧？邊啲參加者嘅變化係最為明顯嘅？咁我就唔係每堂都去睇大家上堂啦，但係我記得初期去睇嗰陣，可能大家唔係好敢喐動，可能甚至有同學咧成堂都冇乜變化。但我後期再翻去嘅時候，哇！大家好主動咁樣叫朋友一齊嚟玩，嗰啲幅度大咗好多。係啦，咁呢啲咧其實都係我哋數據背後嘅一啲真實嘅故事，亦都反映咗舞蹈咧其實真係可以幫到拍友舞者，唔單止身體變得更加好，而且佢嘅信心仲會多咗添。好啦，咁雖然咧佢哋運動能力係有所改善，但係有啲測試嘅結果咧就冇咩太大嘅變化嘅，咁都要好老實咁講。咁首先啦，日常生活嘅能力同埋運動嘅問題咧喺短期入邊係有所改善，但係呢啲嘅效果咧持續唔到好耐。咁另外啦，步態分析嘅數據咧亦都表示咗佢哋嘅步幅、步速同埋佢哋企嗰陣嘅穩定嘅程度咧，亦都冇特別顯著嘅變化。咁呢啲結果咧，其實同其他國際嘅研究咧，都好吻合嘅。因為咧，舞蹈同傳統嘅物理治療，甚至乎一啲好專門嘅體能嘅訓練咧，其實好唔一樣。咁舞蹈其實最主要係提升拍友舞者嘅身體控制同埋整體嘅活動能力。所以更加需要嘅就係一個長啲嘅時間，
咁我哋先可以睇得到個明顯嘅變化嘅。好，咁好啦，咁我哋咧其實都見到其實一啲可能嘅原因啦。譬如話，我哋嘅課程嘅時長咧，其實唔係好長嘅啫，即係成個距離咧，其實係得大約8至12個星期。咁8至12星期其實唔係好睇到佢哋長時間嘅一個水平嘅變化嘅。咁另外啦，佢哋嘅課程嘅頻率咧，相對上低啦。咁就譬如佢哋一個星期咧只有1節嘅課堂嘅，咁就唔係好足夠令到刺激到佢身體嘅有啲運動嘅上邊嘅進步嘅。咁仲有就係個課堂嘅強度不足啦。咁就咁啱都講啦，佢呢啲嘅舞蹈工作坊嘅課堂咧，其實唔係一啲訓練嚟嘅。咁最主要就係俾我哋拍有舞者咧，有身體可以有活動嘅機會啦，同埋空間啦。咁所以咧，佢哋嘅呢啲對身體嘅刺激咧，其實都唔係好足夠嘅。好啦，咁針對呢啲問題啦，咁其實我哋咧都有少少嘅建議嘅。就譬如話增加佢哋課程嘅頻率啦，就譬如話每個星期1次，增加到2至3次。另外，亦都可以引入一啲結構性嘅運動嘅訓練。咁譬如話啦，佢哋可能喺舞步入邊咧加入一啲平衡，甚至一啲體態嘅一啲鍛鍊啦。咁就可以令到拍有舞者身體咧更加多去可以刺激佢哋嘅身體活動嘅能力嘅。咁另外啦，亦都可以結合一啲客觀同埋主觀嘅測量工具。譬如話，去監測佢哋嘅心率嘅變化，甚至乎佢哋步數嘅一個監控啊，咁等等嘅咧，其實我都可以俾我哋全面少少去睇到佢哋嘅身體嘅進步有幾多嘅。好啦，咁跟住落嚟咧，我就將時間交俾 Heidi 繼續講質性研究方面嘅部分啦。咁喺我哋所有嘅訪談當中啦，所有我哋預設嘅問題咧，都歡迎受訪者開放嘅答案啦，令佢哋可以更加豐富咁樣分享佢哋嘅感受同埋經驗。我哋收集咗呢啲內容之後，經過系統性嘅分析同埋歸納，咁而家最終整合出呢4個大主題，4個 S， 分別係自我意識、自我表達、自我激勵同埋社會共融。下面都有唔同嘅副主題支撐住呢4個 S 嘅理論，揭示咗拍有舞者喺參加觸動舞蹈計劃過程中所獲得嘅獨特價值，係單靠量化測量冇辦法完全捕捉嘅。講到自我意識，拍有透露患病後因為身體出現嘅狀況，經常都限制咗佢哋嘅活動幅度同埋速度，久而久之佢哋想喐動嘅慾望同埋信心都減少咗。通過參加呢個計劃，佢哋透過舞蹈同身體重新嘅連結，對自身嘅能力有咗新嘅了解，意識到肢體嘅範圍可以更加嘅大，同埋嘗試甚至完成咗以前未諗過或者覺得自己做唔到嘅動作。佢哋唔再因為自己係病患而限制咗自己探索動作嘅可能性，信心有所增強，打破咗固有嘅觀念，幫助佢哋自己克服咗好多嘅困難，從而喺自我效能同埋自我認知上面有顯著嘅變化。咁帕金遜症凍結步態嘅狀況咧，其實對於患者嚟講係好困惑嘅。但係喺一個輕鬆冇對或者錯嘅標準嘅舞蹈課堂當中咧，佢哋喺不知不覺嘅感覺下就擺脫咗佢哋嘅束縛。喺自我表達方面，佢哋都認為自己嘅創造力得到提升。其實患上咗帕金遜症咧，並不代表佢哋嘅思想會因為患病而受到限制。身體做唔到，但係佢哋嘅腦部仲可以被刺激去創作。咁我哋嘅教學藝術家將好豐富又多樣化嘅內容，引領住拍友用創意嘅方式，根據佢哋自身當日嘅能力去參與。喺呢個冇壓力嘅情況下，去展示佢哋各自想表達嘅肢體。有幾個受訪者都話，佢哋將舞蹈而家融入咗日常生活，喺打掃或者做家務嘅時候，都可以激發到一啲好創意嘅思維。拍有舞者亦都發現自己漸漸咁樣學會欣賞藝術嘅美。喺參加唔同嘅展覽同埋導賞期間，佢哋學會以新嘅方式去欣賞同埋觀察藝術，見到以前未必會睇得到嘅細節。而因患病可能失去咗自己扮靚或者裝扮嘅動力啦，但而家透過喺唔同嘅藝術氛圍下起舞，佢
佢哋重新發現咗身體嘅美、自身嘅美，增強咗自信，同埋能夠自在咁表達自我。自我激勵係另一個關鍵嘅主題，咁入邊包括咗壓力緩解、同路人支持、樂趣同埋音樂嘅角色。柏金遜患者同埋佢哋身邊嘅照顧者，其實長期都承受住一定壓力、一定程度嘅壓力。如果冇合適嘅渠道去舒緩嘅話，令到佢哋之間嘅關係都變得比較緊張。咁通過參加觸動舞蹈課堂，為佢哋提供一個快樂、輕鬆嘅課堂。喺呢一個創意課堂當中，集體咁樣起舞，俾咗個機會佢哋忘卻自己嘅身體，完全咁樣沉醉，得到顯著嘅壓力緩解。受訪者經常提到嘅最大收穫就係通過呢個活動，結識到一班同路人，每個星期都好期待咁樣嚟上堂，同其他病患分享各自嘅經歷，互相理解。最緊要係世界上有其他人知道你，明白你經歷緊啲乜嘢。見到其他人都好努力咁改善自己，一齊扶持，一齊鼓勵，一齊積極咁樣面對將來。同新朋友嘅連結有助減輕佢哋嘅孤獨感，擴展佢哋嘅社交圈子。因為有住共同經歷而培養出嘅呢個團結感，鼓勵佢哋參加一期又一期嘅觸動計劃。同年輕一輩嘅舞者互動，亦都進一步增加咗佢哋對舞蹈嘅認識，享受身體嘅舞動。見住藝術家同埋助手變幻萬千嘅姿態，激勵佢哋盡力挑戰自己，努力咁提升表現，增加咗課堂嘅樂趣。咁音樂同埋節拍當然都扮演住一個好重要嘅角色啦。尤其係熟悉嘅音樂響起嗰陣，佢哋好投入，好能夠產生共鳴。大家都知道，如果狀態不佳嘅時候，佢哋嘅起步會非常困難。咁呢啲嘅節奏同埋節拍就非常之有幫助，令到佢哋嘅行路更加流暢。社會共融係我哋第4個大主題。喺公眾場合，有時難以控制佢哋嘅步伐或者步速，甚至要嘗試隱藏自己抖動嘅幅度，唔想麻煩到其他人或者被注視。咁為免避免呢啲情況呢，可能就逐漸發展為唔想出街啦，收埋自己，情緒變差，失去咗同社會嘅聯繫。觸動舞蹈課堂希望透過人與人之間嘅連結，可以令到柏友喺一個個充滿藝術同埋創意嘅地方，同照顧者、藝術家、舞蹈學生一齊互動，令到我哋年輕一輩都更加了解柏金遜症，消除咗好多嘅誤解，縮細咗患者同埋社區之間嘅距離。柏友舞者準備好重新去投入，同埋建立咗一個有住唔同輩份、唔同背景嘅社群，重拾融入社會嘅信心。大家都見到頭先天明講解嘅時候，佢哋完全係踏足咗港九新界平時生活軌道中未必會去嘅地方。因為病情可能已經失去咗出去遊玩、探索新事物嘅樂趣或者動力。藉住呢啲行程，參加藝術畫廊同埋展覽等等嘅活動，豐富咗佢哋嘅日常生活。接觸藝術作品、新奇嘅展覽，令佢哋對身邊嘅環境都變得更加敏感，睇到一個更有意義、更充實、更有幸福感嘅生活。雖然咧今次研究咧未可以證明到舞蹈對於步態平衡係有顯著嘅影響，但數據顯示咧，舞蹈對於柏友舞者嘅運動能力、心理健康同埋社交參與咧都有正面嘅作用嘅。其實我哋都見到好多參加者話，佢哋唔單止覺得身體變得靈活咗，而且仲對自己多咗信心，係咪啊 Heidi？ 係，有個受訪者分享得好好嘅，佢話佢形容自己係一隻雀仔，咁患病之後就被困於呢一個籠入邊。但係參加完我哋個計劃之後，好似個籠打開咗，俾咗一個空間去衝破障礙，有好多嘅想像，好多嘅嘗試，重拾咗自由嘅感覺。咁冇錯啦，舞蹈咧並唔係藥物治療，但係通過創意嘅表達，柏友舞者可以重拾自信，增強身體控制力，同埋同社會重新建立聯繫。喺未來，我哋希望進一步完善賽馬會觸動舞蹈計劃，令到更加多嘅柏友可以受惠。咁今日我哋嘅分享就到呢度，多謝大家。多謝Jake 同埋 Heidi， 唔該晒。我哋見到好多喺前線，見到好多喺分析喺數據上都見到好多
頭先全部都話我哋聽到啲乜，我哋睇到啲乜。今日咧，我哋好開心，我哋邀請到我哋嘅舞者同我哋分享。由於我哋等陣間呢啲舞者咧，佢仲要表演，所以後邊嗰啲咧，遲啲就等你哋佢哋啱啱跳完舞之後咧，你就落嚟同佢哋聽下佢哋嘅分享。有幾位咧，佢哋咧今次係冇參與表演嘅，不過咧我都經常見到佢哋。其中有一對咧係我哋試行緊，即係連香港睇個 Dancewell 嘅堂都未出現嘅時候咧，已經幫我哋手嘅朋友，亦都有啲係比較新啲認識嘅朋友。所以我想借大家嘅掌聲，歡迎我哋6位嘉賓。Lorraine、Tiki、樂天、Rachel 兩 Sir， 跟住我仲有 David， 一齊咧請你哋落嚟咧，同我哋分享一下你哋喺 Dancewell 裏邊嘅經驗。隨便坐，我哋好朋友，所以真係隨便坐得啦，當自己屋企就 OK 啦。Thank you。清楚係啊，同老婆坐咯。我見到樂天已經揸住個咪啦，同埋大家都好認真，因為咧我俾咗幾個問題俾佢哋，佢哋已經有一個好清晰準備晒嘅回應俾我，所以不如由樂天開始啦，好唔好啊？有咩原因，有咩推動力令到你會經常嚟同我哋一齊跳舞啊？因為成個團隊咧參加咗呢個活動咧，就好有正能量同埋好有活力，成個團隊。咁其實對我哋拍友嚟講咧係好緊要嘅，因為我哋平時都比較焦慮啊、抑鬱啊。咁但係見到成個團隊都俾我哋好多正能量，同埋會分享到睇到每一個人都好用心去支持我哋，咁會令到我哋繼續想參加呢個活動。我都藉此喺度多謝各位啦，即係成個團隊俾我哋好有意義嘅活動。多謝多謝。我哋其實咧一直都有做緊好多唔同嘅可能性啦。我哋會見到好多唔同嘅朋友啦。跟住我想即刻就射個波過嚟Rachel 嗰度，因為我哋咧未開始又喺出面跳舞喺演藝學院嗰度咧，第一日就見到 Rachel 啦。所以 Rachel 有啲咩原因令到你繼續不斷咁同我哋一齊跳舞啊？我諗係一種不知名嘅魅力啊！呢個節目係有嚇。咁我先生咧，本來咧就係即係佢係一個我嘅caretaker 啦。咁但係佢都唔係成日 care 我嘅，即係佢去咗打波咁啦。即係有時咧都會咁樣。不過咧逢親去跳舞嗰咧，佢一定記得嘅，即係佢永遠都記得嘅。咁不如問下佢點解會記得啦？好啊好啊。咁啊即刻射個波俾個先生喎。兩 Sir 點解一齊嚟跳舞？我原本咧只係一個caretaker 啫，就當然咧最緊要係保障阿 Rachel 嘅人身安全啦咁樣。咁平時咧即係其實參加呢堂課，初諗住咧係一個旁觀者嘅心態嘅。咁但係玩下咧，呢個係幾好玩喎。咁變咗由旁觀者咧變咗做參加者。咁因為喺過程裏邊咧，我發覺咧，原來跳舞唔係咁困難喎。因為以前咧，我跳舞成日驚跳得唔好睇，好肉酸啊，好瘀噶嘛。咁但係咧，你跳下都幾好玩喎，可以釋放到自己。因為其實作為照顧者咧，都有壓力嘅嚇。咁如果喺嗰段時段能夠輕輕鬆鬆咁樣咧，係釋放下啲壓力咧，都係好事嚟嘅嚇。好多謝兩 Sir。有好多原因啦，可能因為個老婆啦，然之後要嚟啦。隔離有一對嘅，不過等陣間先問你哋。有另外啲原因咧，係因為上年我哋都做過一個分享會啦，然之後我哋邀請到一位醫生，然之後有位醫生咧，佢就鼓勵佢哋會見佢嘅病人一齊嚟去跳舞。咁啊 David 就係有呢個經驗啦，所以不如請 David 分享一下你嚟同我一齊跳舞有啲咩原因，又會係有咩經驗咧？Purely, sorry, I have to do it in English. That's It's easier okay. this way. My neurologist basically recommend me, and this is common to all the Parkinson patients. It's a degenerative process. Your mind there are dark moments, and there are lots of dark moments, and you realize that you're not going to get well. So therefore, you can corner into an area that being negative and that sort of things. I'm all right.
but there are moments that quite often go into that area. So my neurologist, Dr. Lisa Au, she had participated in one of the activities and said that, David, you may want to try this and see how it goes. And what I find, to put in a nutshell, I can completely identify with the result of the research. And yes, thank you. Thank you to the program, I should say. I think I really enjoyed various components. The fact that it really helps, the choice of location is really top-notch. I'm able to see all the museum, which is what we love, me and my wife, and to be able to participate into the guided tour after that, that's a really added bonus. The fact that, what we have gone through in terms of exercising is to make me realize it, know your body. And to me, it's like a program reboot in terms of thinking about a single movement that you do like this is actually more difficult, more complicated than you think. And therefore, when we lose the connection, we lose the movements, the motor skills in particular. And therefore, what I benefit from this is actually like rebooting the program. The algorithm goes, if I need to move the hand, I need to stretch my upper arm, move it sideways, fingers pointing, and in that sort of sense. Finally, the music really helps. The music really helps. It's like submerging into water. When you submerge in the water, you have a lot of free movements. Music does exactly the same thing. Thank you, David 。好開心。我唔翻譯咯喎，你哋自己聽到其實點樣去面對生命一啲低潮，可能當有病狀挑戰嘅時候，係一啲都唔容易。我哋側邊有兩對夫婦啦，咁佢哋互相去扶持緊啦。Lorraine 同 Ticky 就更加得意，因為我其實識咗唔算好耐，但係成日都傾偈嘅。所以Ticky 揸住個咪啦，你點解有咩原因有咩推動力令到你成日都嚟同我一齊跳舞？呢個 program 特別好玩，其實我好中意玩嘅。咁我好期待下一次去邊度咧？上一次去咗沙頭角，今次會唔會去山頂、沙灘或者海邊都可能嘅。咁每次去到咧都有唔同嘅音樂，現場嘅音樂玩嘅樂器唔同。上一次有個小院啦。有啲鼓啦，咁今次又期待下一次邊個打鼓啊，邊個音樂師嚟啊？咁另外仲有啲導師啦，每個導師做嘅嘢都唔同。上一次我哋玩咧就見到用啲手燈嚟做動作，又用個絲帶，又用個繩嚟做所有動作，好期待下一次會有咩新嘢玩呢？咁所以咧，我覺得呢個 program 好玩，同埋做完個 program 之後翻到屋企好開心，十分開心，個人輕鬆咗好多。Thank you, Ticky。開心有互相嘅支持，有好多嘅愛喺度。Lorraine 即刻就拎住個咪 ，OK， 你有好多嘅愛喺度。好多好多。佢琴晚咧寫嗰首凌晨3點鐘啊，所以分享下。我好尊重呢一個 program， 所以我琴晚捱夜想 prepare 到3點鐘咧。但係頭先阿 Anna、阿 Winnie、阿天明已經講晒我要講嘅嘢，好多謝你哋。咁咧我都想分享一下，因為咧我係一個照顧者，咁我唔係拍友，亦都唔係導師，所以咧我係用第三個身份出現喺佢哋嘅課堂裡面嘅。咁但係我又真實存在喺佢哋中間噃，咁所以咧我可以較為用一個抽離啲嘅角度去觀察同埋去感悟呢啲課堂裏面，無論係拍友啦、導師啊，或者一啲 overall 嘅感覺。咁我咧就想分享一啲好整體嘅感受俾大家。我諗天明都唔知道咧，每一次咧我哋一入出現嘅時候咧，佢哋團隊咧就用一個好細微嘅動作咧，就感染到我哋係好感動。係咩咧？好熱情企喺門口，好似公營
一啲大人物出現咁，因為我啲朋友咧要嚟嘅時候，其實真係唔容易嘅，有驚你唔識路啊嘛，我哋有坐輪椅啦，有好辛苦、好掙扎咁先出門口啦。但係當我哋嚟到個門口嘅時候咧，已經阿天明嘅團隊已經係一個好大嘅笑容同埋擁抱迎接我哋嘅課堂。咁我哋咧就已經融化咗一啲㗎啦 ，right？ 咁然後跟住咧，我哋入到去嘅時候咧，我哋就會見到佢哋嗰啲藝術家咧，其實每一堂都好用心、好生活化地為我哋編舞啊，好生活化嘅編舞啦。咁然後跟住就嗰啲音樂咧係絕對專業嘅，因為我哋係現場演奏嘅，唔係即係好多都係現場演奏，所以有好多唔同嘅音樂家都係嚟到現場去伴舞啦，同埋支持我哋啦。咁呢個係好感動咯。咁咧就喺一個咁嘅氛圍裏邊，我哋每一位拍友一入到去嘅時候咧，其實已經融化咗一啲㗎啦。同埋咧就係呢一個佢哋嘅舞蹈嘅編排啦、音樂啦，咁咧就令到啲拍友我觀察到佢哋係好快就可以進入一個忘我嘅境界。意思就係話咧，佢哋本來因為拍友其實佢哋有個面具臉嘅。佢哋咧就好多時都唔係好多笑容喺個面度嘅，但係入到去嘅時候，我見到我冷眼旁觀見到佢哋咧有啲笑容多咗啦，個身體咧柔軟咗、温柔咗，因為佢哋本來好僵硬噶嘛，咁但係佢哋咁樣嘅氛圍，佢哋就好温柔。咁然後跟住咧就我見到佢哋好温柔咁同自己跳舞啦，我又見到咧就嗰啲同伴啦，佢哋啲每一個同伴咧，其實佢哋都唔係自己跳嘅，佢哋自己唔容易跳，但係佢哋仍然隻眼係望住隔離左右嘅，因為拍友當中有陣時真係好容易跌倒嘅，突然間跌倒嘅，所以我見到除咗阿天明嘅團隊，佢哋好細心咁注意安全，一有嘢就擺張凳喺後邊之外咧，就算拍友們咧，佢哋自己跌跌碰碰，佢哋都扶對方嘅。咁我呢個咧就見到一個好共情啊！好共情嘅舞蹈啦，咁最令我覺得好想講一句咧，就係我覺得天明啦、藝術家們啦、演藝學院派咗好多天使啦嚟到幫助我哋啦，係咪？咁嗰啲咧係好靚嘅、好年輕嘅藝術家。咁而我哋拍友都頭先都有年齡層嘅睇到啦嚇。咁佢哋咧就係好同我哋好融合嘅。佢除咗照顧我哋、引領我哋跳舞之外咧，佢同我哋係一齊咁樣咧，就係我見到嘅畫面咧，就係一個跨世代共融、共情跳舞，好忘情跨世代共同跳舞嘅畫面，所以我覺得係好靚同埋好感動咯。咁所以咧，我其實係想覺得咧，每一位拍友佢哋嚟到呢個 program， 我覺得佢哋每一位都係跨越自我。頭先我睇表演嗰陣時，我想喊啊！點解我想喊咧？因為我認識佢哋。點解我想喊咧？因為我見到有啲真係平時我見到佢係連企都企唔到嘅，係坐喺輪椅嘅。點解突然間佢可以咁樣做咧？我頭先真係有個 moment， 我真係想喊啊！即係有幾位真係令我好感動、好感動嘅。咁我想同大家分享下咧，其實柏金遜呢條路咧係真係唔簡單、唔容易咯。佢哋每一日都唔容易。而現今呢個世界咧喺醫學領域上面咧，柏金遜係未有藥醫嘅。唔好聽啲講咧，係一個絕症。但係呢個絕症係咪就咁有佢絕症咧？我好高興見到藝術嘅介入。見到你哋嘅介入。我哋最後啱啱最近一次嘅課堂咧，我哋見到係香港真係差唔多最年輕嘅柏金遜症患者一齊同我哋跳舞。佢20幾歲啫，24歲24歲到。所以我哋喺呢度再同佢哋分享緊，可能人生上高仲有好多快樂、好多希望、好多可能性。快樂同埋運動嘅。嗱，今日時間差唔多啦。頭先啱啱 Lorraine 講過有啲年輕嘅藝術家，你哋都好年輕嘅。我等陣間都請一啲年輕嘅藝術家咧，會同我哋分享。所以而家咧，借大家嘅掌聲，幫我多謝晒呢6位嘉賓先。我想最後講一句咧，我對藝術喺治療方面幫助柏友嘅復康路咧，我致以好大嘅讚賞同埋覺得好鼓舞。好多謝大家。Thank you, Lorraine。多謝晒咁多位，多謝6位，唔該晒，多謝佢哋花時間嚟同我哋分享啦。而同時間，我想邀請我哋幾位嘅教育藝術家，包括咗阿 King、Alice。然之後咧，仲有 Juliana， 跟住仲有 Pico 同埋 Karine， 請佢哋咧上台咧，同我哋一齊分享下你哋嘅經驗啦。Hello， 掌聲鼓勵。Thank you。佢哋有唔同嘅角色，有唔同嘅狀態，有唔同嘅可能性。大家請坐。好，
開心，我坐在一啲比較後生啲嘅狀態底下，係咪即係我都後生啲？OK， 我哋不如由阿 Liz 嗰邊開始。因為佢哋係一啲相對地嚟講，只係相對地嚟講咋，即係只係相對地嚟講，係比較資深啲嘅有教學年資嘅朋友嗰3位。咁所以咧，你哋嚟教 Dancewell 或者一齊同行嘅時候，你哋嘅最大嘅改變係啲咩啊？我諗我教 Dancewell 之前就有都教好多創意舞啦。咁咧我知道要教呢一個群組嘅時候，確實個心裏邊都會有好多覺得應該適唔適合好多呢啲嘢喺裏邊嘅。咁確實教嘅初期係好保守，覺得有好多嘢佢哋未必做到啊，甚至乎有啲嘢唔敢落添，即係有啲譬如落地，我諗我哋到好後期嘅時候先夠膽落咯。咁但係喺成個過程裏邊，因為有好多唔同嘅藝術家啦，好多唔同嘅老師一齊去 sharing 啦，咁所以我係放膽咗好多，覺得其實你想試，你只要肯試，佢哋就會陪你一齊做，同埋冇嘢，即係總之試完之後，嗰個創意甚至乎嗰個可能性變得好大。咁呢個就係我當中嘅得著，更加覺得就係去探索自己嘅身體係每個人都有嘅權利，可以享受呢個空間。Thank you， 阿 Liz。阿 King 咧？我諗喺作為 artist 啊，咁我喺創作上面，我諗係最能夠啟發到就係我會留意多好多我自己身邊有啲乜嘢新奇嘅工具嘅，因為要 plan 俾拍友們每一次都有一啲好特別嘅嘢，可以啟發到佢啊，我可以點樣喐咧咁樣。同埋同阿 Liz 頭先所講好多對與錯，反而我慢慢就會放低咗好多。反而我覺得係我作為我 artist， 我自己都會覺得好似俾好多 fear 去 take over 咗。咁但係而呢一樣嘢，我慢慢消化咗佢，將佢轉化為一啲 possibilities instead of fear， 咁樣去面對每一堂，去 propose 一啲工具啦。咁我覺得呢一樣嘢就係最好玩嘅。好多謝。佢哋兩位咧就有份教啦，然之後咧好多時候同佢哋嘅相處都會感覺到就係佢哋唔係純粹係一個施予者啦，即係唔係淨係教嘅人，佢哋都學咗好多。所以呢個教學嘅一個平等嘅狀態係一件好得意嘅事。而我哋過去呢幾年咧，就有呢一啲再年青啲嘅新力軍咧一齊嚟幫手。佢哋其實係喺佢哋喺演藝學院讀緊第3年班或者第4年班，最後2年嘅時候咧參與喺我哋嘅 Dancewell 嘅 program 裏邊。不過我哋又俾啲空間俾佢哋講下佢哋嘅經驗。頭先阿 King 有提到啦，其實作為即係 artist dancer 本身，即係可能拍友咧成日都會哇你哋跳得好靚啊，但係其實好似正如阿 King 咁樣講，其實我哋都有嗰個 fear。頭先都有 participant 講話，其實跳舞會驚唔好睇、肉酸、好瘀。其實as一個 dancer 咧，我哋都會有呢個感受。跟住自己，我哋兩個都係 ballet train 長大啦。我估 ballet 呢個藝術呢個 art form 咧係多啲唔同嘅規矩啦，有好多對與錯。喺 Dancewell 入邊見到嘅一樣嘢咧，係發現我自己領略到最大嘅感動嘅位就係 range of motion 咧，係永遠都會有限，即係無論係拍友又好，或者芭蕾舞入邊我哋好講條件，跟鬆唔鬆啊，遠唔遠都好，其實最後都係有限。但係我哋身體嘅探索同埋我哋嘅想像力係可以無限。喺拍友身上面，即係過去3年嘅課堂就令我好感受到呢一件事，即係望到佢哋每次上堂真係好純粹咁樣去享受跳舞呢個 art form， 真係大家眼對眼係真係開心，好享受跳舞嘅過程，就令到我自己都揾翻跳舞嘅初心咯。係。Bigo 咧？其實佢哋講得好好嘅，因為即係可能始終我哋都係芭蕾舞 training 啦，自己有啲嘢係知道咩係好，咩係靚，因為 ballet 有佢嘅 aesthetic 啦。但係喺呢個裡面，你會見到有唔同嘅可能性咯。藝術係可以有好多可能性啊，你可以創造好多唔同嘅嘢啦。即係你見到佢哋由0開始，即係我哋由 Year 4開始跟佢，都跟咗好耐啦。你見到佢哋一開始其實嚟到係唔識得，唔係太知道跳舞係點樣啦。到而家其實佢哋會自己好主動俾一啲 idea 出嚟啊，或者乜嘢。同埋你見到佢哋冇受佢身體嘅局限啦。其實呢樣嘢好
heal 到我，因為我自己 Year 4嗰陣時咧，我整親隻腳，其實我跳唔到舞嘅，即係我會好 struggle 自己咁唔開心啊，我做唔到呢樣嘢，做唔到嗰樣嘢，但係就係因為有呢個 program，即係我會嚟幫手。我好似一個參加者嗰陣時，我會 explore 到咁多嘅嘢，即係原來我隻腳喐唔到啫，其實我嘅身體可以點樣啊？我可以感受咯，同埋呢度每一位參加者帶俾我嘅笑容，係對於我嚟講係一個正能量咯，好令我記得我嘅初心，點解我自己中意跳舞，因為係一種好純粹嘅快樂咯。好得意啊！頭先阿樂天咧就話咧，我哋就俾佢哋一啲正能量，然之後咧調轉頭去 dancer 話，我哋又俾咗佢啲正能量，所以大家之間一個好好嘅互相嘅幫助。有個橋梁㗎，因為咧喺演藝學院咧有一個叫做 dance pedagogy， 有一個舞蹈教學嘅一個課程啦。而家 Juliana 老師咧就喺度教緊嘅。你作為一個橋梁，你又有啲咩觀察啊？我想引述一位同學仔講嘅俾我聽，因為我哋有呢個 program 開始，我哋就有唔同嘅同學仔入去做 assistantship 啦。咁又一開始咧個同學仔同我講就係我諗住我做助教，咁我就入去係咁問有咩幫到你，有咩幫到你，有咩幫到你 ，keep 住就問我有咩幫到你啊咁樣啦。咁但係完咗成個 assistantship，佢哋嘅 sharing 係。我覺得係佢哋幫咗我，唔係我幫佢哋，因為佢真係去諗究竟我第時做一個舞蹈老師可以做啲乜嘢呢？我諗佢哋有一種重新思考乜嘢係舞蹈教育。我諗尤其是啱啱畢業冇耐嘅同學仔，尤其是佢哋教芭蕾舞，我諗佢哋就算將來翻去一個芭蕾舞嘅教室入邊，佢哋都會知道究竟我而家教嘅係乜嘢呢？同埋我諗呢個計劃做到第二樣嘢好重要嘅嘢係傳承咯，因為呢一班同學仔真係跟住好有經驗嘅 teaching artist 們去學習，真係走入去個舞蹈教室入邊。同佢哋去一齊經歷點樣為之一個好好嘅舞蹈教育，我諗呢一個係一個觸動，俾咗一個好好嘅平台，俾好有經驗嘅 teaching artist 啦，同埋未踏足社會嘅舞蹈教育家，究竟去思考我哋下一步可以去做啲乜嘢咯。好。多謝晒咁多位嘅分享。阿 Lisa 可以行，你可以快啲褪翻入去先，因為佢等陣準備表演啦。我哋好快就準備表演啦，所以多謝晒咁樣，你哋可以翻上去先啦。唔該晒。如果喺舞蹈嘅傳承嘅心，唔再純粹只係講緊肢體條件有幾好，而係講緊我哋可以開發到幾多，有幾多可能性。如果我哋嘅生命上高有好多嘅困難、好多嘅挑戰，但我哋唔係成日睇自己有幾多挑戰，又去睇仲有幾多嘢可以做得到。我諗係觸動入面最大嘅精神。所以嗰個所謂冇對冇錯，所謂探索，所謂同行，都係一個好大嘅生命上嗰個體驗。等陣間你喺舞台上好睇到個美咧，可能有唔同嘅美嘅，因為同一開始嘅舞嘅演出咧。係個風格完全唔一樣，佢哋好似去緊旅行咁樣。喺我哋問緊啦，我哋嗰啲舞者，佢哋一生人咧去過咩地方度旅行咧？我就做咗一個少少嘅統計。咁我可以睇下呢個 video。喺亞洲區咧，我哋呢一班朋友究竟去過幾多地區旅行咧？係去晒㗎。咁跟住咧，去歐洲咧，可能唔知佢哋報咗幾多個歐美團啦。然之後歐洲去晒嘅又係。咁跟住咧，美洲。北美咧又係去過嘅，非洲都去埋，然之後當然啦，澳紐應該都容易去嘅。咁跟住咧，南美都去咗好多地方，而我哋其中有一位舞者咧，佢其實係開旅行社嘅。其中有一位舞者咧，佢係護士嚟嘅。我哋其中有個舞者咧，佢係開補習社嘅。有人係做保姆車嘅保姆。有人係做繡花嘅，有人係做製衣，有人係設計師。病患、藝術、生命有好多嘢係無分界限嘅，所以如果我哋有一個好單純嘅眼睛去睇生命喺你面前流動，係一件好重要嘅事。我知道大家好想睇呢個演出啊，但係咧，我而家想借呢個機會，大家最有精神嘅時間去感謝我哋嘅台前幕後嘅團隊。我要逐一去講佢哋嘅名。負責燈光咧有兩位朋友，有歐陽生同埋細佬，多謝佢哋。
負責音樂咧有陳志剛同埋 Julia， 多謝佢哋。服裝好靚，我哋有Cheryl 同埋 Louise。我哋今日真係認真係好專業地去製造呢個演出。我哋後台負責化妝同埋髮型都有好多位朋友，但我冇佢哋嘅名，所以我都好多謝佢哋。製作團隊有阿倫、有 Kami、有鬼鬼，多謝你哋。宣傳影片拍攝有阿 Sif， 平面設計有 Studio Teo， 節目策攝影有 Winnie， 今日嘅攝影同埋琴日嘅攝影有 Thompson 同埋阿梁，多謝你哋。我需要借大家最大嘅掌聲，多謝 Dancewell 嘅團隊。除咗我之外，有我哋嘅計劃總監陳仲英教授 Anna， 有我哋嘅項目經理 Wendy 喺邊度啊？揮個手 ，Wendy 喺邊啊 ？Wendy 喺嗰度，係你要接受大家嘅掌聲。Yolanda 咧 ，Yolanda 喺度嘛？我哋嘅助理項目經理 Yolanda 喺呢一邊，你睇下，我哋就係雙協插到左右邊，就一個左一個右就喺呢一度。然之後仲有 Sarah， 我哋負責研究嘅助理喺 Sarah。Sarah 喺邊啊？Sarah，thank you。Sarah 係負責做研究㗎，但係咧佢慢慢就變成咗我哋最好嘅保姆，照顧我哋每一個拍友真係好好。多謝你哋。而家係我哋今日最後一個演出。呢個演出完咗之後，我哋會敬禮，你哋可以送花。送花嘅時候，如果你冇花送唔緊要，你可以嚟送擁抱同埋送獻吻都 OK。我哋呢個作品係由 Frankie 排舞，叫做《遊樂無窮》。各位乘客，呢個係最後召集，呢個係最後召集。請大家盡快去到集合嘅地點，我哋嘅旅程即將開始。Attention all passengers, this is the final call. This is the final call. Please proceed to the assembly point promptly. Our journey is about to begin. 「
各位乘客，我哋已經到達目的地回憶之鄉，祝大家好好享受愉快嘅旅程。Ladies and gentlemen, we have arrived at our destination, Nostalgia Town. We hope you enjoy a pleasant and delightful journey. 我1982年咧就第一次去台灣旅行，入住咗一間咧都幾舊嘅酒店啊。點知到半夜，哇！張床又喐，家私咧好似又咦嘢嘢咯。第二朝咧就發現，原來咧我唔係撞鬼，原來係台灣嘅地震嚟㗎。我記得第一次去旅行嘅時間咧，就係70年代，3個同學去廣州，我哋3個都留長頭髮，着啲衫亦都好貼身，顏色好鮮豔。我哋喺街行嘅時間咧，俾啲小朋友懷疑我哋係男定女咧，咁跟住我哋幾條街。
我記得我第一次旅行係響小學嘅時候。第一次旅行呢，就係小學1年班去維多利亞公園。啱啱小學畢業，同3個男同學一齊去西貢旅行嘅。咁我哋有一次去 camping，同班同學一齊。我第一次去旅行呢，就同我個初戀男朋友去沙田馬料水嗰度旅行。嗰陣時咧就淨係得柴油火車，就冇而家咁現代化啦。當然係咪？咁嗰陣時火車站就喺尖沙咀，火車上面係非常之多人嘅，直情企都冇得企嘅。哇！嗰個咪九曲十三彎啊，扶住都好似跌咗落海咁樣啊！好驚好驚好驚！我帶去嘅食物包括英麥煉奶啦、罐頭豬肉啦。水又大唔夠啦，咁啊淨係買咗4個菠蘿包就出發啦。咁我哋帶個唱機啦、黑膠碟啦，去到目的地打開個書包咧，嗰啲乾糧咧已經逼到柿餅咁啦。爬艇仔係好開心，好開心嘅。你知啦，少女心事梗係貪靚啲噶啦。前一晚呢，我已經緊張到半夜起身幾次。我細個嘅時候係住喺中環咧，德品茶樓附近㗎。隻艇喺度氹氹轉，氹氹轉。我早咧就將條牛仔褲擺喺床下低，擲住佢，等佢咧挺直啲、靚仔啲。我鄰居個姐姐咧，有日帶我去冰頭花園，去香港動植物公園喎，好遠好遠啊！真係喎，摘到啲大紅花，啜下係好好味㗎。我見到隻好大隻蜘蛛啊！哇，好驚咯！哇，嚇死我！39.5度，我試盡晒屋企不同牌子嘅退燒藥，但係飲完水咧就揾唔翻條路上山，咁啊決定喺嗰度瞓一晚。去到夜晚最興奮一樣嘢就係睇到黑夜裏面嘅星星。每當我哋見到流星經過嘅時候咧，我哋都會有機會去一個月。
各位乘客，多謝你同我哋一齊經歷呢一段旅程。繼續旅程嘅乘客，預祝你嚟緊嘅旅程繼續多姿多彩。Attention all passengers, thank you for sharing this journey with us. For those continuing your journey, we wish you a vibrant and delightful trip ahead.好，我哋再一次多謝我哋呢一班舞者。掌聲唔可以停，不過咧，我想佢哋逐一介紹佢哋自己係邊位。由我身邊呢位開始。Brandon、Dorothy、Anna、Yvonne、何小曼、Milan、Sam、Lillian、Susanna、Miu、Teddy、我係彭彭。 Anna、呢度 Liz、Jojo、Sandy、Cindy、美慶、Sylvia、方芳、翠芬、李淑儀、Coral、怪獸 Terence、Duncan、Rebecca、仲有後面。萬寧、玉蓮妹、細 Connie、大 Connie、阿 May、大姐明。哇！多謝晒咁多位。嗱就咁嘅，個場地嘅出口喺嗰邊，不過你哋可以落嚟打個招呼，跳下舞先，然之後咧我哋再見，後會有期。多謝咁多位。落嚟啦，落嚟玩下，打個招呼。